2年前同大家去過蘇格蘭，冇諗過2年之後我哋竟然嚟重刷呢個地方。你問我今年重刷係咪因為想睇翻多啲同威士忌無關嘅嘢？錯了，今次呢個 trip 呢係會有更多嘅威士忌嘅。我哋而家喺伊斯坦堡機場，即係土耳其嘅機場，跟住發現原來呢個伊斯坦堡機場都幾 fancy。飛咗11個鐘去到伊斯坦堡之後，再飛多4個鐘咧，就終於嚟到呢個香港冇直航嘅愛丁堡了。因為 book 咗個 Airbnb 咧，可以早啲 check in 啊，咁所以我哋咧一落機就去咗搭 tram 去我哋位於新城區嘅 Airbnb 放低件行李。雖然咧後尾好似發現搭巴士係平啲嘅，然後我哋就再搭 tram 出去睇我哋嘅第一個景點 The Royal Yacht Britannia 不列顛尼亞號。喺呢個如同香港海運中心一樣咁 up 得嘅 Ocean Terminal 嘅2樓咧，就可以去到呢個船上邊噶啦。身為愛丁堡第2受歡迎嘅景點，我哋專登嚟睇呢隻航行咗44年嘅船呢，其實只有一個原因嘅啫，因為佢嘅最後一個任務就係喺1997年7月1號接載當年仲係王子，代表英女王去香港出席香港主權移交儀式嘅 King Charles， 同埋啱啱卸任嘅港督彭定康離開香港。不列顛尼亞號載咗佢哋去菲律賓搭飛機翻英國之後呢，就啟程翻英國啦。至於呢架船嘅其他細節呢，我就唔喺呢度劇透，留翻俾大家自己嚟慢慢睇啦。我想講呢，嗰個真係大風得個癲，我每一次喺個室內度就係咁。即係點解要大風到咁？跟住咧，原來呢度個 audio 界咧係有廣東話嘅，個廣東話咧係仲字正腔圓過我嘅，係冇懶音嘅。然後操舵室嘅人員將發電報俾發動機室。哇，好香包味啊！我哋好肚餓，我哋而家決定食咗嘢先，食完嘢咧就繼續行。我哋參觀完嗰個最頂嗰層之後咧，就嚟咗呢個 Royal Deck Tea Room 度食 lunch。咁我哋就嗌咗個三文治，嗌咗個 scone，嗌咗個 carrot cake，同埋嗌咗2泡茶飲。其實呢度係幾貴嘅啲嘢食，咁但係咧整個消費咧就包埋呢個用膳體驗同埋呢個漂亮嘅景緻，咁所以我哋就課咗金啦。我哋參觀完嗰個 Royal Yacht Britannia， 同蛙爺一致認同呢個係一個200蚊都值得去嘅地方。因為呢架船其實係勁大啦，跟住裏邊除咗有真係船本身裏邊嗰啲嘢之外咧，佢仲有擺好多其他展品入去，跟住嗰個柯焦街又好詳細咁介紹，即係你每一件嘢你都知係發生緊咩事，所以係你可以花到2個鐘喺度慢慢睇，推薦大家嚟。我哋嚟呢個 Port of Leith 咧，除咗嚟睇呢個 Royal Yacht Britannia 之外咧，就當然要嚟埋佢隔離呢個新起嘅 Port of Leith 嘅 Distillery 啦。大家平時見到個蘇格蘭酒廠都係佔地好大，跟住一間一間嗰啲屋仔咁樣。咁但係咧 Port of Leith 呢度咧就係一大座過嘅，佢係全個蘇格蘭咧第一棟嘅垂直酒廠啊。同其他蘇格蘭嘅酒廠好唔同 ，Port of Leith Distillery 每一個造酒嘅步驟咧就係順次序咁由頂到底存在喺呢一棟建築物裏邊啊。咁樣嘅建築方法咧就可以用地心吸力嚟喺每一個步驟之間傳送嗰啲液體啊，變相咧就可以節省能源啦。咁但係咧就因為咧佢哋2023年先成立啦，所以其實到而家咧都係冇 whisky 賣嘅。咁佢哋嘅 tour 咧就唔會俾你飲到佢哋嘅酒，你就飲到其他嘅人嘅酒。咁所以我哋就冇報到個 tour 啦，就諗住淨係嚟個 shop 度睇下啲咩買就算。根據垂直蒸餾節省能源大法，佢哋間 shop 咧就係喺所有製程嘅樓上嘅，即係6樓啊。7樓就係佢哋嘅餐廳同埋酒吧 bar menu 咧喺佢哋個網度有㗎，大家就可以睇下有冇酒想飲先再決定去唔去。咁我哋咧就唔去啦。Port of Leith Distillery 嘅母公司 Muckle Brake 咧係有自己嘅 gin 廠嘅，咁所以大家咧喺 shop 度會見到好多 gin 賣啦，威士忌都係有嘅，但係咧就係其他酒嘅廠啦，或者一啲 independent bottles 啊。不過上嚟呢間可能係全蘇格蘭其中一間最靚海景嘅 shop 度望下個海咧，即係都算係不枉此行嘅。去完呢個 Port of Leith 酒廠咧，就下一個飲酒嘅環節入嚟啦。我哋就嚟到呢個 Scotch Whisky，Scotch 唔係 Single 咩啊 SMWS 嘅全名係咩啊 ？Scotch Malt Whisky Society。其實呢個 tasting event 啊，連埋一個晚餐可以食嘅。咁頭先咧，我哋就同我哋嘅領隊帶咗我哋飲咗3杯酒，咁跟住而家就開始食飯啦。我唔小心你上咗鏡，你要唔要上鏡啊？Hello。你
好俾面啊！呢個觀眾，呢個團友，呢個好多次㗎，你知唔知？呢個咧，我頭先叫佢你入頭啊，跟住佢入頭啊。The Scotch Malt Whisky Society 啊，真係叫得多做 SMWS 都唔記得咗佢嘅全名係乜。其實咧係一班喺1970年代中期啊，即係當世人仲飲緊 blended whisky 嘅年代啦，就走咗去追求 single cask 嘅一班黐線佬搞出嚟嘅一個飲酒嘅組織啊。其實係有啲似我哋而家一齊去旅行嘅呢10幾個人㗎。直到後來咧就越嚟越多人加入呢一班黐線佬啦。咁去到1983年咧 ，SMWS 就正式成立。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大家就可以當佢哋係一間 independent bottler 就可以㗎啦。至於我哋今日嚟到食飯嘅呢度咧，就係佢哋嘅 The Folds 啊。呢度本來咧係一個 bonded warehouse 啊，即係用嚟放未完稅嘅紅白酒嘅一個倉庫。後來咧就喺1983年俾 SMWS 買咗之後咧，就變咗一個類似係佢哋私竇咁樣嘅地方啦。因為咧我哋一行有14人啦，人夠多咧，所以就可以 book 到呢個 paired tasting and dinner 嘅 private event 啊，直接包咗呢間 The Cask Room 飲酒食飯啊。前菜 main 同甜品都有3款揀，預早 email 同呢度嘅 staff 溝通就可以㗎啦。魏 Sir 本人咧，前菜食三文魚，主菜食牛，甜品食拖肥布丁。根據2年前嘅經驗咧，係真係冇期望過原來蘇格蘭係有好食嘅嘢㗎，但係冇諗到啊，呢度係真係好好食㗎啲嘢。蛙爺聲稱自己唔食內臟，但係佢話個 Haggis Wellington 好食。證明佢煮得好啊！唉，我哋發現咗我呢個 Scotch and Veggie Haggis Wellington 係真係齋嚟嘅，即係真係 veggie 嚟咁。佢嗰個 Haggis 唔係大家平時食嘅羊嘅嗰個 Haggis。哦，差啲唔記得同大家講啊！即使大家本來咧係冇諗住做 private booking 啦，只係想嚟食下飯飲下酒都好啊，但係建議大家咧都一定要 book 位啊，因為我哋嗰日5點3到5點半左右去到嘅時候咧，已經成間嘢都 full 咗啦。我哋啱啱完咗呢個 SMWS 咁啦，跟住我哋又哇落緊雨，我哋有團友買咗酒，跟住咧我哋就問個姐姐有冇嘢送啦，跟住佢每個人送咗一啲 drop 盒俾我哋。係呢個就係消咗費嘅團友啊！你買咗啲咩啊？我買咗支 SMWS 嘅，我哋第2支嗰支 Gansby 啊 Gansby 啊，佢好得意嘅，佢係一個大嘅 bourbon 桶拆咗做2隻唔同嘅 sherry 桶，一個 American sherry， 一個就係 Spanish sherry oak 咁樣，跟住咧再 age 完之後咧就將佢撈翻埋一齊，跟住就出酒啦。出嚟個效果係幾好飲嘅，原來。我哋而家喺超級市場，大落雨，Go！一早起來同大家先嚟一個 Airbnb 嘅 room tour，地下嗰層咧基本上就係客廳、飯廳同埋 open kitchen 啦，包括煮食用具同埋餐具咧，全部都整齊乾淨啊。然後呢邊冇人 care 啦，真係夠食物靚，將掉咗先。冇人 care 啦，跟住扮啱啱瞓醒係嘛？樓上咧就有2間睡房，同行團友呢間咧係雙人床加浴缸加一個洗手間。另外我同蛙爺嗰間咧細少少，都係一張雙人床加一個可以沖涼同去廁所嘅廁所。仲要佢啲沖涼液啊、洗頭水啊嗰啲咧，全部都係用無印嘅分裝瓶裝住嘅，加分。樓下咧其實係仲有一間睡房嘅，連埋一個有得沖涼嘅廁所，但係就唔記得咗影啊嚇。整體5星 info 放 info box， 大家自助使用啦。早晨，今日繼續留喺 Edinburgh。今日嘅主要行程係 Edinburgh Castle 同埋行下側邊 Royal Mile 啊、New Town 啊、Old Town 啊側邊嘅環境。感覺上咧今日係一個好天，但係蛙爺話就會落雨嘅，所以我哋 let's see。我哋而家就率先去咗呢個愛丁堡城堡先，因為咧我哋1個禮拜之前就買咗呢個9點半至10點可以入場嘅飛，就建議開始好大風啦。建議大家咧係要預早呢1個禮拜買飛，如果唔係啲飛係真係會買晒，即係應該係 walk in 都係冇飛俾大家入去嘅。如果大家真係想睇 castle 咧，就預早啲買定張飛啦。建議如果大家上網冇買到個柯雕街咧，就可以嚟呢度課金啦。早晨大家，我哋啱啱去完愛丁堡城堡啦。城堡上面嘅天氣變幻莫測，勁大風啦，首先唔知點解咁樣。跟住然之後咧，突然之間就好似而家咁樣大晴天，跟住5秒之後咧就會落雨啦。
咁但係我收埋咗個相機之後就會停住。建議大家咧去成個咧就一定要有 audio guide，如果唔係咧係唔知自己睇緊咩嘅。如果軍事迷嘅大家應該就會好中意，因為好多嗰啲相關嘅嘢睇。咁但係歷史嘢就跟住個 audio guide睇咗輪就都七七八八，冇想象中咁多嘢睇咯。跟住而家我哋就去揾地方食晏，食完晏就再行下呢頭有啲咩咯。我哋啱啱受完個蘇格蘭強風嘅摧殘，我哋而家坐低食嘢啦。我哋而家喺呢間叫做 Oik 嘅餐廳食呢個豬肉碎包，呢嚿嘢叫咩？豬肉碎包。佢喺頭先 Victoria Street 嗰度都有一間，但係咧 Victoria Street 咧就勁多人，所以我哋就嚟咗呢個分店度食。我哋而家行到嚟呢個 Holy Rood Distillery 啦，咁首先咧就唔買嘢住啦，所以佢一樓個 bar 度飲咗嘢先。我哋咧就嗌咗呢個 Fully Mature 嘅 flight 試咗先啦。咁佢呢3杯咧就係佢嘅 regular release，就係 Bourbon Cask、Bourbon Sherry 嘅 double cask 同埋全 Sherry 嘅 cask。咁跟住咧第4個肺咧就係一個 single cask 嘅，咁佢就問我哋想要甜啲定冇咁甜，我哋揀咗冇咁甜咧，就俾咗個 First Fill Bourbon 俾我哋啦。呢個係佢個 Bourbon cask，佢係少少鹹鹹地。Holy Rood 係一間喜愛實驗嘅新酒廠，佢哋咧會 keep 住用唔同品種嘅 malt 同埋 yeast 去做酒。當日我哋去咧，淨係 New Make 都有成10款可以試啊！佢哋出嘅 whisky 嘅 quality 咧係真係唔錯嘅，推薦大家嚟試下。然後既然嚟到 Holy Rood 呢一區，就梗係唔係淨係嚟飲酒啦。喺呢一區有個好出名嘅景點叫做 Palace of Holyrood House， 佢係皇室喺蘇格蘭嘅住所啊。入場券咧就包埋呢個 audio guide 嘅，早啲買定咧係會比當日買平4磅㗎。因為一入去之後咧，全部地方都係唔拍得片又唔影得相嘅，咁所以係完全冇嘢俾大家睇。入邊有個位好得意嘅，係皇后嘅秘書俾人謀殺嘅嗰笪血跡啊！大家就自己入去睇下啦。飲杯！早晨蘇格蘭，今日係一個漫長駕駛旅程，我哋而家就離開咗愛丁堡，揸緊車上去呢個 Speyside 就真係開始無限威士忌嘅旅程啦。我哋下集見啦，完。同大家介紹翻業務用威士忌指南嘅 David 同我哋講過，愛丁堡終於開咗人生第一間呢個 Uniqlo，嗰陣好似仲要係開幕嗰日大排長龍咯，笑死！